你有冇啲咩pattern 係你會有㗎？係我試過一個人去南丫島租咗個地方，一個民宿自己住咗4晚，係啦就喺海邊嗰度，係就睇書咯，睇書啦，行山啦，諗嘢咯，乜都唔做嘅，係咁就4晚喺嗰度咯。係咯，但係你入咗行之後都幾多機會拍戲嘅。係啊，呢個都係吸引力法則咯，原來。因為我係由細到大都好中意睇戲嘅。有冇咩係特別中意睇嘅？即係聲畫或者即係可能某啲戲啊。我諗細個時候就龍貓我係睇好多次，我諗我龍貓睇過1000次應該係。咁再大嗰啲就當然睇好多唔同嘅好經典嘅戲啦。好多我睇啲重口味嘅都偏向。例如咧？例如啊，我最中意一套係戲係天黑黑咯。Life is Beautiful 啦，舒特拉名單啊，迷上癮啊，不可逆轉啊，我的華麗皮囊啊，Test Driver 啊。即係你由細到大喺邊度活動？新界係俾到我好大靈感嘅地方嚟㗎。我諗長大，即係我回想翻嘅時候，因為有好多花花草草啊，山山水水啊，我係喺嗰啲地方碌大嘅，即係成日都望住個海就發白日夢。我成日都會幻想，即係我記得我細個時候睇住一個海濱公園建成嘅，係啊，咁我就每一朝都會同佢哋傾偈咯。嗰時有嗰啲起泥係咪要鏟泥機咧？即係好似長頸鹿咁樣噶嘛。咁我就幻想佢係一個長頸鹿咯。係咁佢就係主角啦。咁佢就有個名嘅。咁每一日我都會同佢傾偈，你幾好嘛？咁樣，你心裏面我同佢傾偈，跟住就有啲細部嘅車咧，就係叫其他名咁樣啦。咁佢有個名咁樣，小明咁啦，假設係咁我會同佢傾偈。跟住有一日就個海濱公園起好咗，咁啊小明就唔見咗，我就唔開心，我真係有啲 sad 咁樣。